一個星期嘅自由 talk 啦，咁啊自由 talk啊，梗係今日咁精彩，梗係要講下 SpaceX 係嘛？SpaceX 就上市啦，咁啊開市價150蚊啦，最高去175蚊左右啦。而家我見到啊未收市嘅，因為仲係160蚊、161蚊左右啊。咁啊IPO 價135蚊，咁所以你抽到嘅都有10零個 percent 水位嘅。IPO 嚟講唔算太誇，咁但係當然以即係 PS 100倍嚟講就真係貴啦。咁但係即係佢本身後尾佢因為佢其實縮咗少少retail 嘅，即係 retail 力就縮咗少少嘅，8成派機構，2成派 retail 力啫。咁啊，所以嗰部分又即係睇下啲散戶自己搶唔搶咯。咁機構其實都唔係好係咪好唔夠飽咧？又唔算嘅，因為其實都唔係即係 oversubscribe 好多啫嘛。咁所以又唔係真係好唔算，即係算好唔飽嘅。咁整體嚟講，你而家都係即係逼緊佢一個即係 NQ inclusion 嗰度就真係要即係逼佢啲即係 QQQ 買啫。即係其實你 ultimately 就係逼緊 QQQ 同埋即係嗰啲NQ 啲 index arbitrage 嗰啲去買。咁佢嗰度博佢有少少即係憧憬下咁，但係即係成個 theme 就散散地嘅。其實咁講，即係老實講，佢太空係又好似即係你見到啲朋友仔就已經5、6、7傷晒啦。咁所以就真係成個古仔就麻麻地。點解個古仔麻麻地咧？我哋不如即係今日唔好即係嗰個市都抽即係內地個佛字反人間咁，我都即係一陣再講啦。咁但係講下點解太空股嘅部分會咁樣啦？其實而家目前嚟講，市況最緊要就係水喉。以佢咁嘅 IPO， 今年嘅 IPO 嘅抽水量簡直係驚人。即係如果以純粹講美國嚟講，即係個抽水量咁嘅驚人。以個息口咁高嘅情況下，你抽咁大筆水去抽走佢咁大筆資金，而大部分嘅機構其實而家嘅抽走嘅資金係燒嘅，唔係賺嘅，係燒喎。即係而家好似琴日高文係唔知咩 McKinsey 啊定係咩有個機構都講，其實如果要咁大量嘅投入之後，究竟你個 GDP 要增長幾多先可以即係去抵消翻呢一筆嘅即係人工智能嗰個即係提升嘅 output 咧？可能2030年可以提升1倍。GDP 喎，大佬 GDP 提升1倍即係3個概念啊，係咪？而家喐1、2個 percent 都掂啦。你諗下，其實美國就算舊年咁可能得1.2%，因為 AI 嘅發展所以1.2%。如果冇計 AI 部分係0到-0.1咁樣嘅啫。咁所以大部分嘅國家喺個叫做都幾 sluggish 嘅情況底下，同埋啲叫 well developed 嘅情況底下，個 GDP 根本其實就冇乜增長嘅。咁樣你會喺無啦啦喺呢條數裏面，突然間可以憑空咁飛多1倍出嚟咧，真係唔知佢哋要有啲咩咁飛躍式嘅情況咧，先可以做到。咁所以大家會覺得呢一個即係點講咧？大家會覺得其實 AI 唔係好似舊陣時嘅 bubble 咁樣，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因為舊陣時嘅 bubble 係每樣嘢都係冇盈利，嗰間公司唔賺錢，因為嗰啲嘢係好貴，啲 PE 好貴，so that 佢就係一個好典型嘅 bubble， 或者嗰樣嘢本身你見到好 weak 嘅，好見唔到成果嘅，咁所以你覺得係一個 bubble。咁但係今次嘅 AI 你好實際上見到個投入好多嘢嘅改變，好多佢本身間公司啲 hyperscaler 本身嘅 PE 好良好，而佢亦都令到佢嗰啲下面嗰啲公司下線本身都係賺錢，所以覺得成個 cycle 咧就係一個好即係好唔 bubble 形式嘅嘢。咁但係其實你咁講，如果你只要你咁樣睇到佢而家嘅 capex 燒完之後嗰嚿錢出嚟，如果需要有咁嘅結果咧，其實嗰嚿嘢其實就係 bubble， 即係你要明白，即係大家個觀點嘅角度企喺邊度先？一就係佢要個 capex， 因為已經燒到好盡啊嘛，已經燒足晒你嘅 free cash flow， 即係話你賺幾多錢翻嚟佢都燒啦。如果唔夠咧，佢就借。咁如果借呢個水源以目前嘅利率嚟講，佢借嚟到貴，對間公司個盈利亦都會有損害。呢個其一。其二就係咁，你個 AI model 點收錢？而家嘅即係我哋要見偉大祖國話一停減價。即係小米減價，嗰啲咩即係個個都話可以咩嗰啲 DeepSeek 又減價，咁啊所以咩係咪啊騰訊啊？上次話騰訊減 DeepSeek 啊，即係減90%幾噶嘛，大家都 token 嘅會唔使錢噶嘛，開水咁用噶嘛。即係你而家其實 Anthropic 用嗰啲咩新嗰隻咩 Fiber，
俾人話呃人啊 ，Fibo 話其實降咗 grade 啊，而家唔誠實啊 ，Anthropic 咁啊，就算係佢哋嗰啲咁樣咁貴，其實最大嘅問題就 token 問題啫，即係因為 token 就等於電力啊嘛，你燒電就唔得啦，燒算力燒電就唔好啦，咁所以其實佢如果佢整到咁平嘅時候，佢依嚿嘢點賺錢咧？係咪？而家目前嚟講 Fibo 同埋即係 OpenAI 諗住減價，即係要搶市佔啊，因為而家佢個定價稍微比人哋高。因為佢準備減價，即係準備減翻去一啲平啲嘅系列。咁而平咁，如果佢減價嘅時候影響到首當其衝影響嗰個，反而係 Google。大家又可能冇留意到問題。Google 咧係呢個叫做比較極致啲嘅產業鏈線咧去營運住呢嚿嘢嘅，因為佢係自己有 cloud 啦，佢有自己嘅 TPU 啦，佢有自己成個生態啦。咁同埋佢即係如果你大家用 Gemini 成個生態，咁佢就會相對個營運成本平啦。咁但係如果你純粹講嗰個 performance 嚟講 ，Gemini 就算佢升到3.5嚟講，對比 GPT 嘅5.5啦，同埋我冇用過 Fibo，因為我唔好肯定。咁但係啲人話 Fibo 係好過GPT 嘅5.5嘅，但係燒 token 燒得多啲。咁當然佢意思就係即係指定 bidder 可能可以即係用少啲比較 amendment 嘅個 prompt 嘅 amendment 就可以做到佢件事。So that 其實係即係隨份有精嘅慳翻時間，同埋即係少咗 back and forth 嘅 amendment， 咁佢係好咗嘅。咁樣佢咁 claim。咁但係如果純粹講跑起上嚟講，一定係已經 OpenAI 同埋 Anthropic 咧已經係兩間跑出嚟嘅嘢啦。即係你見 Grok 咧，即係好似 Elon Musk 嘅 Grok 咧，其實就已經收期㗎啦。咁啊，究竟苦苦掙扎嘅仲有邊間咧？就 Perplexity 啦 ，Perplexity 就全部係集大家大成於一身嘅。咁佢就變相就係變咗佢就夾咗。即係其他人嘅 model 做咗自己嘅 computer 咁樣去做一個即係 AI agent 嘅角色嘅做法啦。咁但係即係幾間公司最後尾面臨最大嘅壓力就係佢想要擴展個 client base 就會減價。要減價戰嘅時候，已經本身唔賺錢，佢就做減價戰嘅時候咧，係唔係有益處咧？對嗰個即係對個 capex 燒得咁勁嚟講，即係大家話佢 ultimately 就係你而家啲人。會揾冇辦法慳用咗先啦，即係你會想用得多，但係你又唔想使咁多。以國產嘅情況就係佢可能 perform 到8-9成嘅嘢，你好多簡單嘅嘢根本如果 repeatedly 咁做，你係唔需要用一個咁強嘅 model 噶嘛。咁點解我唔揾個最平嘅 token 咧？就算你有咩安全問題、狗屎垃圾都好嚇，前思行中優得。咁所以喺呢個部分諗，佢就會去咗啲國產嘅模型。咁如果佢將啲低端嘅去晒國產嘅模型之後，剩翻啲高端運算，所以好強算力嘅嘢即係嗰啲叫外國 model 係咪 OK 咧？高端嘅算力，如果佢低端嘅 model 會慢慢追上嚟，因為其實佢慢慢越做越 perform 到越多嘢，咁你會分去高階嘅嘢越少，咁佢變咗佢一個好 niche 嘅嘢啦，即係變得到頭可能 OpenAI 同 Anthropic 就變一個好 niche 嘅角度去做嗰件事，咁就大領啦。咁如果佢本身因為佢覺得有咁多人嘅 usage 會用，佢即係咁多 corp 啊，咁多唔同嘅人會用嘅時候，係需得係 support 到佢咁大個即係 capex 噶嘛。咁如果佢係突然間啲人根本就會 shift 咗去一個電力平、model 平，即係各方面平，但係佢可能perform爭少少嘅地方都做得到，個 economy scale 就去咗嗰邊噶咯。咁你嗰邊就冇晒一個 economic scale 咯。咁你呢個嘢就因為你個冇 economic scale 咧，你越 charge 越貴，又或者唔 charge 貴，你再鬥價或者只有自己蝕。咁呢個咧就係個真正嗰個實際而家其實大家冇睇到個泡沫位係咩啦？即係呢個其實先係嗰個真實而家個 mismatch 個世界 mismatch 個 output 係 output 唔到而家大家咁多 input。呢個 input 嘅問題就係你而家大家嘅期待佢個之後嘅 output 會點樣，但係其實個 input 咗可能已經太多，亦都唔係一個好開頭，亦都未必會任何事情咧開頭嘅時候都係你咁抌晒咁去，所以亦都未必一個好合理分配情況底下就一定會多咗。咁所以就係咁嘅情況底下會造成一個即係之後嘅震盪。咁但係即係你而家唔會有人咁樣講㗎，咁所以你大家就自己即係理解下個邏輯啦。即係大家。我只係覺得坊間通常得兩種派別嘅啫，一個就係覺得一定唔掂啦，一定死㗎啦，咁樣係一定死㗎，因為啲嘢太貴啦，咁樣唔得㗎。呢個一種，但係冇乜實際，佢就覺得啲升得太多，so that 咧佢就覺得係佢跌，
此例其一。其二就係 AI 會改變生活，亦都覺得之後因為佢慢慢會普及化，亦都會知道佢個發展空間無限，所以 so that 佢唔係個泡沫，唔會跌嘅，佢應該無限增長。即係只會永遠都有兩個 angle。咁但係所以我就希望，無論我 angle 啱唔啱都好，希望打一個唔同嘅 angle 俾你分析 angle 俾你去研究下嗰件事係咪合理啦。咁樣講啦，即係我冇覺得我一定啱，但係我就係想話俾你，可以從呢個角度去諗下件事有冇個合理性喺度啦。呢個係即係關於 AI 嘅部分。咁啊，另一邊廂啦，就係個指數就即係挫落嚟，突然間都叫佢升咗幾千點啦。咁啊，即係當全部指數創晒新高嘅時候，佢突然間就即係叫震咗落嚟啦。咁但係當然中途就係即係有 K 線佬K 線叔叔不停咁樣中間係咁話打啊唔打啊打啊唔打，一日打一日單日轉向係自己單日嗌打同單日唔打都得啊！即係已經去到佢個極致係一個。即係佢出嘅絕招係我打同唔打都講埋同一日，咁所以佢哋已經咁極致嘅情況啦，你已經係即係佢已經係出咗即係神乎其幾日，你哋唔會繼續玩㗎啦，咁即係咁樣玩法。咁但係當然啦，你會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市場波幅好大啊！即係又因為佢自佢上震來嘅時候一千幾點，佢已經幾日好多。即係 NQ 你係即係千幾兩千點咁喐啊！即係你 ES 都係幾百點咁喐啦，咁樣7000幾點嘅有幾百點喐，即係3萬點嘅幾千點咁喐好多㗎嘛，大佬係咪先？反而其實 YM 咧係真係少喎，即係兜中係真係喐得少喎相對，因為當 NQ 即係當 last 係3萬點跌千幾點嘅時候咧，其實 YM 都係跌緊900點咋，即係兜中都跌緊900點咋，其實係相對 percentage wise 係好少嘅就喐咗，咁所以即係其實 mini 咧。成個波動量咧都叫做側咗去半導體啦，即係 SOX 啦，同埋呢個 Nasdaq 100 NQ 嗰度兩個就食晒所有個波出嚟啦。咁有辣有唔辣嘅，因為如果大部分人都覺得係因為 S&P 嘅波幅係比較即係平啊。咁但係因為佢亦都係咁講，因為譬如好似頭先你都知啦。如果當中係一啲傳統股，當NQ 一啲科技股拱晒入去一個即係叫 S&P 500裏面，其實兩面咧其實有啲互相制衡咗，所以佢本身佢唔係真係有冇波幅，係真係冇乜波幅啊！即係個 S&P 本身就冇乜波幅，咁令到現時又即係佢反映唔到佢話大跌嘅時候有即係。你買佢咁樣買跌咁樣會有冇乜 protection 嘅作用？未必有，因為佢係真係唔係好跌啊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比較麻煩嘅嘢。即係可能你覺得話嗰啲咩咁怪啲波咁，大家就咁錯啊嘛。即係佢當然波係怪，但係佢錯啊嘛。真錯同唔錯係兩件事嚟。咁所以即係有陣時又要呢部分就係要即係值得商榷嘅地方。咁當然啦，你見啲 VIX 其實都。即係佢好即係穩，即係以咁嘅喐動量嚟講，其實啲 VIX 係唔貴啦，17、16、7，即係爆咗嗰日都最高都係23，但係又即刻飛翻落嚟27，咁所以都係 VIX 嘅嘢都係即係喺美國都係幾神乎其技嘅，嗰啲即係 quantitative 即係嗰啲框分緊點樣玩呢嚿嘢咧，真係幾神奇嘅。點解我覺得咁神奇嘅地方就係咩咧？即係如果個窩喺下面係即係有啲危機感啊！即係如果覺得件事有啲危機感咧，下面嘅窩咧係冇嚟咁平嘅，即係兩面嗰啲即係上面下面啲窩冇咁平。即係而家佢個 index 係17窩嘅時候咧，即係如果 VIX 係17嘅時候咧，佢嗰啲 future 咧都係吹緊17咁樣。即係大家17係大家叫做即係半斤八兩嘅啫。咁即係話咩咧？即係其實佢覺得即係其實覺得嗰個。即係上向下行，即係大幅下個再喐動嘅波動量咧，其實唔係咁多，佢咁先會出現啲咁嘅情況。咁但係呢個都牽涉好多呢個我哋叫做statistical arbitrage 嘅嘢，因為佢可能好多 index options 又可能有好多嘅即係啲 M7 options 因為可能佢可以即係中間有 strip off 咗啲 options 嗰啲嘢去做啦，咁樣好多好複雜嘅，但係即係佢可以計到咁樣，佢又 trade 到嗰啲咩，即係好多 quant 分特登去咁樣 trade 咧，都係我都覺得神乎其技嘅，就係做過都覺得係好勁嘅，即係點樣控制到咧？即係嗰啲嘢仲要係即係仲係計到咧。咁當然啦，其實咧佢哋就好你見到人分嗰啲咩NVL 72嗰啲，你就知道幾誇張啊！後面啲機啲線咧，
啲黃色嗰啲 cable 咧，其實嗰啲咪嗰啲咩咯，嗰啲咪嗰啲光纖線咯，咪嗰啲光咯，但係離生鮮光啊嘛，嗰啲咪黃色嗰堆咯。其實你以為商販房有咩特別嘅嘢啫？咪嚟咁樣，其實嗰啲機櫃成日都咁樣噶啦，同10年前又係咁樣，10年後都係咁樣，咪嗰堆嘢咁樣插嚟插去，都唔會有咩特色㗎。其實即係當大家好覺得好 fantasy 嘅時候，其實啲機都係咁曬樣啫嘛。我上次見佢，即係見佢將佢成個嘢解釋一次，其實都唔係話有啲咩咁神乎其技咧，咪就係光纖互聯啫嘛。即係駁咗光纖互聯通訊咁樣，可能佢就將嗰啲咩燒埋，即係正宗叫疊埋一堆咁樣，啲 RAM 疊埋一堆咁樣，跟住焊喺個 GPU 隔離咁樣，佢都係冇乜嘅。跟住中間就有啲即係散熱咁樣，跟住後面就走堆光纖，跟住佢就分開幾個機櫃嘅，佢好搞笑，好似有個 hard disk 一個機櫃啲GPU 一個機櫃咁樣，跟住 CPU 一個機櫃咁樣嘅。即係佢而家咧一早 NVIDIA 係一個咁樣一個好大嘅一座嘢咁樣嘅，即係佢一座嘢，但係佢即係用 CPU 咁樣光纖互聯咁樣，跟住就連埋一個大機櫃，跟住可能再 extend 即係嗰啲就 extend 就用光纖去 extend 啲櫃與櫃之間個溝通咁去計咁樣咯。即係可能佢成嚿嘢係咁樣，但係你話係咪一個好即係去到一個好科幻性嘅嘢都真係講唔上嘅。即係如果你知嘅就唔覺得好科幻性咯。即係一講到啲人啲 concept 就講到好似哇，好似一啲叫做 rocket science 好似神奇嘅科學咁樣咧。其實都可能一係材料唔容易揾或者貴，二嚟就可能佢有特定一種喺嗰同間時有一種技術，可能叫做比較高工藝啲嘅，即係可能你係嗰啲即係疊加啊，或者係嗰啲玻璃啊，即係攞唔同嘅材料去令到啲，因為嗰啲點解可能即係點解可能所謂嗰個即係點解會有玻璃嗰啲用途咧？玻璃唔怕熱啊嘛。啲膠板咧，其實有陣時你見到啲即係嗰啲板咧，通常電腦板咪膠咁樣嘅，咁你嗰啲膠溶啊嘛咁熱，咁所以佢就可能你咁高速嘅嘢，咁高速嘅互動，無論係光又好，銅又好，只要有少阻力嘅嘢都好，佢都會產生熱㗎嘛。即係我唔知大家即係咁高嘅個屋數係過嚟過去衝嚟衝去嘅時候，佢始終本身產生熱之後咧，佢就會減低功率，咧，佢個內阻又會大咗嘅。即係任何嘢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咧，當佢一熱起咗咧，佢個內阻會大咗，佢個 function 會低咗，function 低咗，佢又會再熱啲咧，佢就會 overheat 㗎。其實永遠都係咁嘅，工作溫度咧，都係得兩種嘅啫。即係我唔知，可能有啲人知，有啲唔知啦。咁我當一個科普，通常都係兩種嘅。一個就係逢電嘅，一個咧就係唔夠工作溫度。喺帶動嘅時間，嗰啲 particle 完全都唔喐，所以咧就唔夠工作溫度。咁所以咧就冇效能。咁啊，所以提升到一定嘅工作溫度，可能有啲即係有啲嘢可能係30至50，有啲可能50至60咁樣。所以你見到啲咩溫水冷嗰啲係正常嘅，因為佢只要帶住一個工作溫度，可能其實嗰就係個 optimum point，因為佢係相對 active，但係未至於去到即係因為令到內阻太高。即係咁，其實你好簡單啫嘛，一粒 particle。本身熱咗會脹咗咁樣，佢都會阻住噶嘛。咁即係咁，即係我哋再唔好咁諗複雜，未必一定咁樣嘅。但係即係當你主要脹大都會阻住啦。咁又會大家互相擠啦，撞嚟撞去嘅時候就熱㗎啦嘛。即係當就算 particle 都撞咗熱咁，即係你當呢啲就係個情況去諗咁樣，就可能簡單啲咁。所以熱咗咁樣阻住咁啲嘢咪唔得唔行咯。咁樣就逼人多擠逼又熱又燥咁樣，咪做唔到嘢咯。就係咁嘅咋，唔好諗咁複雜。咁所以即係而家佢幾樣經常要解決就係即係散熱啦，即係點樣去帶走散熱啦？散熱有好多方式嘅，即係 Wing 嘅強項嚟嘅係點樣散熱嘅方式。咁但係即係我呢度唔講啦。咁但係就即係散熱嘅方式都好多。咁但係佢而家嗰啲都整體嚟講，其實我諗個未來個 bottom 咧都會係散熱嘅，因為以佢而家整到啲嘢咁細咁逼咧，佢嗰個散熱部分咧。一定要係同嗰個機櫃設計一齊做，咁變咗其實我記得即係當然你而家好似 VRT 嗰啲，其實好多時候你可以即係改建而家嗰啲啦。但係我諗將來嗰啲可能你都會好多體式嘅嘢，可能會有啲唔同嘅牌子，你都可能你留意下，呢個係真嘅。咁呢部分就再研究啦。咁但係係咯，我都講咗好多咯。咁同埋大家可以咩咯？即係咧，你咁講啦，
而家其實我等咗個Patreon 嗰個咩叫做死啦財自課咁樣，佢有收費嘅，有免費嘅。咁啊收費嘅，你覺得想睇多啲嘅，你咪俾咯。我亦都冇話覺得你即係必須要去買嘅。即係我覺得嗰樣嘢本身係只係編製一個課程咁樣。我之後可能都會即係集齊咁多課之後，我都會即係一個成個 package 咁樣去做嘅。咁或者可能都會再有得閒啲會即係拍翻少少片去講解一下嗰樣嘢，其實運作咁又係點樣咁。即係當然你話咁飛入買課程咁你呢個就係嗱呢個咁情況就係你覺得啱就買，唔啱你都有免費版嘅。呢個其實呢嚿嘢本身嘅出處係因為都有唔止一個網友去問呢件事，所以我覺得呢個嘢可以去做一個即係叫做比較有。即係當然，我覺得係一個可能試下啦。咁即係但係二嚟就可以做一個有規範啲嘢俾你睇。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覺得你睇完嗰個免費有得着，但係我覺得有啲位你想睇深入啲嘅，覺得有可能有深入啲嘅需要嘅，你咪去俾錢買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其實想點都有啲 concept 嘅，我覺得你都無妨去睇下。我自己覺得係咁簡單，即係我都覺得隨緣落座嘅。其實即係如果你問我正常可以乜免費版都唔寫嘅，咁但係其實成件事就係因為我知道你都即係我當 match 唔同嘅需要，亦都當係一個叫做個商業營運模式，究竟可以點樣做咯？即係我其實係一個 testing 個商業營運模式可以點樣做嗰樣嘢，因為我嘅即係嘅團隊嘅剪片師嘅人生嘅越嚟越急切，咁啊變咗佢嘅急切，我又變咗又要幫即係要研究多啲唔同嘅即係成個即係 business 嘅生存空間係點樣，咁啊所以就會嘗試多啲嘢。咁但係 anyway 啦，都好多嘢都係即係你話啲文去中意睇去買，我真係覺得都好歡迎。同埋如果你話即係你覺得好，其實而家去 Patreon 咁樣。嗰啲文講真個本身，如果你真係純粹按 value 計，嗰堆文本身而家都未可能到12號裏面嘅嗰堆文已經超過嗰個會費嘅1倍有多啦。咁啊，所以你就係即係呢部分咁樣，同埋即係而家都即係而家新 join YouTube 嘅會員就大隊嗰方面咧，就每個月可以 request 6份嘅 Patreon 嘅嘢，冇限你邊份嘅。即係每個月可以 request 6份嘅 Patreon 嘅咁樣嘅，即係有兩張大隊咧就會睇到會員片啦，就會有可能有6份嘅 Patreon 啦咁樣去做嘅。咁所以你話即係想兩邊都多啲唔同嘅資訊咧，睇到講下即係究竟實際上有啲咩即係市況啊，有啲咩喺個即係比較多啲比較叫做入肉少少嘅嘢，咁可能你會喺大隊就會比較兼顧嗰兩樣嘢。咁如果你話你真係我好中意睇文或者你想試下睇文，咪買篇平俾睇下先咯，都冇乜所謂嘅。我又亦都冇乜話覺得你一定要俾好多錢先得做嗰樣嘢，亦都冇嘅。咁所以就呢個就留俾大家自己去抉擇啦。呢度咁我就純粹係即係呢度份咁啊，同埋之後都會呢個暑假會多啲唔同嘅花神嘅。即係會嘗試多啲唔同嘅新嘅環節咁啊，希望即係大家會多多支持啦，因為都叫做試下啲新嘢啦。即係我知啦，我知係好簡單嘅咁講，呢嚿嘢即係呢個 YouTube 呢個模式做就得，唔做亦得，即係對我自己係冇任何咩嘅實際 impact 嘅，真心講係冇 impact 嘅。即係而家你問我，即係而家 spend 嘅 effort versus 個 return 根本咧就係完全唔 make sense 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咁講，一嚟啦，我覺得其實都開心嘅地方就係其實冇悶啦，因為有陣時你好悶嘅，即係我今日都喺即係喺食嘢嘅時候見到就舊同學咁樣。即係佢都原本係奀皮仔嚟嘅，已經變得好多，即係我都好唔慣。原來我已經係叫做 keep 得比較 true 啦，即係咁多年咧仲係咁樣咧。即係我人可能你當好 mean 又好咩都已經係比較即係同細個嘅時候唔爭得太遠咯。即係細個係咁，而家都係咁樣咯。咁就但係即係人係會變得好多嘅，即係我發覺真係佢變咗由頑皮仔變咗斯文人咁樣，即係嚇親我，有啲都嚇一跳咁樣。咁又〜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嚿嘢，即係可能會多啲互動啦。即係可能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即係可能會員嘅互動啦。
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即係點講咧？有一 group 人研究下唔同嘅嘢，講下嘢係即係分享下，或者啲教育啦。二嚟佢就有啲 feedback 啦，三嚟就係睇佢點成長啦，都係幾開心嘅事嚟嘅呢部分。即係我純粹即係好多知識上嘅傳遞啦，即係 idea 上嘅嘢啦，呢啲即係啲梗有啦，唔係你唔俾啦。咁但係即係額外以外嘅，我覺得係即係都即係相處上啊，即係究竟。即係你話你係俾得多定少，多咗定少咗，我真係唔知。你覺得值咪值，唔值咪唔值咯。我都冇話冇監你嘅，係嗰句老問題。即係你問我打唔打話都得，做乜咁嘅價錢俾咁多嘢又得嘅？因為我係真係可以好多資訊嘅，好多 information 開一輪乜 information 都冇嘅。咁但係因為都係按時放嘅啫嘛，我唔通無啦啦我又唔會加唔會減嘅，係咪？我有嘢咪做，冇嘢咪唔做咯，即係係咪？有事啟奏，無事退潮㗎啦。咁你冇去揀，即係喺個冇嘢做嘅時候揀整啲嘢做㗎嘛。有陣時有咁，所以有呢部分係其中一部分啦。其二就係即係我覺得，既然要做，就喺我嘅即係嘅 idea 裏面，就冇理由特登唔做好佢嘅。即係你見我哋無論剪片啊、啲片嘅種類啊、片嘅資料搜集啊，即係我就算係寫文啊、文章嘅題材啊、文章嘅觀點啊，其實你會覺得係同出面係有唔同，因為本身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叫做即係有呢個市場嘅，我覺得即係其實有陣時你睇，即係其實你會喺即係有啲時好多時，而家都有啲新嘅，我覺得 OK 嘅，即係我覺得有啲係覺得即係多有啲有 quality 咗嘅真係。但係你話係咪好多時好千篇一律嘅嘢？即係講真唔係升嘅跌唔喐嘅可能啊，即係咗支持位啊、咩阻力位啊、或者係。即係股跌咗啦，或者股升咗啦，咩話啲咩影線啊？即係我自己就唔係好興咁樣，即係分析嘢。你見到啲文章都唔興咁樣，因為嗰啲係即係其實都係一啲叫做即係無論即係支持阻力係，其實個位本身喺度係會即係最多係有個累積，即係咁樣。咁你會打穿。同埋佢會真係嗰度得停咧，咁呢啲其實成日都唔係㗎啦，咁有乜用咧？係咪？即係有時就係我都會覺得係咁，所以就即係我會喺第二啲面去分析嘅。你見到即係大部分嘅情況下咯，所以呢部分就即係如果大家慣就慣啦，唔慣都冇辦法啦。但係即係我又會將佢而家喺我覺得幾得意嘅，即係我而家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咁樣嘅。即係我嗰陣時咧就真係寫開啲文章係。關於時事嘅，關於時事啦，關於兩性嘅文章係好多嘅，嗰陣時係寫好多嘅。咁但係因為時事喺香港好難寫㗎嘛，你都知道後尾，咁所以就冇寫啦。即係我其他即係有啲朋友圈，其實你可能寫咗都好幾年㗎啦，即係嗰陣時。咁但係就時事後尾就冇寫啦。咁因為都太難太危險啦件事。咁啊但係而家就變咗，因為做咗財經頻道就變咗，要個方向就風格有啲唔同啦，即係變咗寫法有啲唔同啦。咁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你都中意話俾我聽，唔中意都話俾我聽。因為其實真係用即係點講咧？你為咗突出個形象上嘅嘢咧，就變咗用嗰個唔同嘅出發點去做。當然我都 OK 嘅，即係咁樣寫。但係有時當然你會覺得我問會唔會有啲位都有啲辛苦會嘅，因為即係有啲事情我覺得又未需要咁。即係咁財經向嘅，即係講同一件事，即係可以即係比較人性向都得嘅。咁但係即係可能尤其是而家開頭，即係 Facebook 啱啱開頭做就變咗想，即係令到大家覺得睇落去風格自啲咁就算啦。可能我之後就會比較做翻啲，即係比較傾向翻自己原本可能寫開嘅 style 多少少嘅，即係抒情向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即係正常角度咯，即係唔好諗啲大家好似真係一定係即係一啲叫做取捨嘅角度咯，即係呢個都有啲即係本身有啲人性嘅嘢噶嘛，即係我覺得有時都有啲人性嘅嘢咁，但係即係為咗即係令到大家覺得個形象上面喺呢邊事係咪鮮明啲，就變咗選擇咗一個方向，咁希望之後可以即係變翻少少啦，即係根本都冇，但係冇辦法㗎啦，即係有陣時啲嘢你為咗即係為咗揀一個 market 咁，你就只可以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咁講啦，即係譬如可能即係有可能，即係可能你聽到廿九分鐘你仲睇嘅都應該都係真 fans 嚟㗎啦。咁我覺得自己我見到咧，其實近期好似即係 Elon Musk 用個 AI 去 design 個 engine 咧，即係當火箭個引擎咧，
我就發覺咧，其實咧你都唔好講笑，即係佢而家咧最後尾咧，佢為咗即係超越咗一個即係佢哋自己工程師 design 嘅嘢啦，因為有 3D 打印嘅嘛嗰嚿嘢。其實最後尾發展嗰個嘢咧，其實咧就係好似你嘅心臟或者啲 organ 咁樣，即係佢成嚿嘢咧最後尾嘅設計個樣咧，其實咧就可能係個心咁樣。即係我哋有陣時人嘅設計 engine 好多時真係個好即係好多固有嘅嘢去 engine， 但係而家經歷嗰個可能好漫長，即係佢因為佢好似即係 AI 咁嘅 design 即係個 evolution 咁樣，即係佢話要即係排除呢樣排除嗰樣嘢之後，佢最後尾改完之後咧，其實佢最後尾發出嚟咧，其實係一個生物嘅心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呢陣時咧，你問我即係其實你話冥冥中係總有主宰咧，即係都可能係。即係點樣可以你 design 到一個人去咁，即係或者 design 到動物咁個 creature 咁，即係咁 specific 咧？呢個真係其實係一啲背後真係東方嘅神秘力量，係咪咁講？即係真係有佢本身嘅咩？即係當然我唔係嗱，我就冇特別話係信宗教嘅，可能有人係有人信基督教，有人信佛教，我都有讀過嘅，即係嗰啲即係全部嗰啲。即係 Christianity 啊，即係 Buddhist 啊啲，因為本身中史就要讀嘅，一個就本身喺大學嘅時候有修嘅，咁所以就兩個都即係兩堆嗰啲即係唔同嘅宗教嘅理論都有讀過下嘅，咁所以就都知道嘅，即係其實有好多原理上嘅嘢都知道嘅。咁你問我係咪即係嗰種？即係本身好，因為個個宗教本身都係一種排他性，即係你有你個神，佢冇佢個神，佢個神冇你個神。咁但係其實邊個神係真咧？咁樣呢個係其中一個部分啦。咁但係即係你問我好難覺得呢個即係去用一個無神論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嘅，真係因為你呢使以我哋嘅常識與智慧同埋啲嘢咁微妙嘅情況咧，係解釋唔到嘅，有啲嘢真係。咁但係你話係邊個係真嗰個咧？即係係紅蘇勒亞嘅真啦，定阿叉係真啦，定係呢個如來佛祖係真咧？我真係講唔上。即係我所以亦都因為讀過咁多個宗教之後，亦都冇乜覺得邊個係話係 fulfill 到我自己覺得嗰樣嘢，所以我就冇話咩。咁但係呢個又唔同無神論，即係我唔需要特登去咩，即係問題我都會自己解決到嗰陣時，大部分嘅嘢咁，所以亦都唔需要話特登要去話。即係祈個禱先咁樣有陣時，咁但係即係你話呢啲本身好似見到呢啲咁嘅嘢，會覺得其實真係即係世界都幾微妙嘅。咁呢部分可能大家自己去睇下啦，嗰個嘢都幾得意。咁喺度啦。